生蠔殼用完之後咧，隻手腥嘅，好臭啊！水晶用完，禮手就劈喺度，唔怪得水晶幫唔到你啦。嗱，水晶係需要消磁淨化同埋充電嘅。嗱，如果咧你想要知道點樣做咧，睇翻我幾千條片啦，佢會幫到你嘅。嗱，早排有位 fans 就同我聯絡啊，Peter Sir，嗱，我成日見到人咧嗱，淨化手串啦，或者淨化空間啦，嗱，都係用咧呢個鮑魚殼嘅喎。咁點解唔用呢個生蠔殼咧？嗱，況且佢係好中意生蠔嘅喎。咁啊，有一次咧，佢原來咁，佢不如咁啦，佢淨翻啲殼咧，就自己係啦，好似我哋咁樣可以做煙燻。佢話 OK 喎，唔錯啦。之後佢同我分享翻，嗱，一陣間先講啦。我想同大家講啦，一般嚟講咧，嗱，呢個鮑魚殼啦，呢個係生蠔殼啦，咁有咩分別咧？佢差唔多都係晾住嗰啲鼠尾草去煙燻噶嘛。其實咧，大家留意下，因為咧鮑魚殼咧，佢個耐性係比較好啲，同埋咧冇咁容易脆啊。而呢個生蠔殼咧就比較脆啲同埋咧就點解個耐性又冇咁好嗱？同埋想大家要知道咧，鮑魚殼咧嗱，佢一定係有9孔。咁啊好啦，當你燒鼠尾草嘅陣時，嗰啲煙嗰啲火花就唔會周圍散，因為點啊？佢有啲空氣散出嚟會比較好啲。好啦嗱，想同大家講咧，原來呢位 fans 最後同我講係邊個場？其實咧點解佢要分享咧？因為咧好啦，原來咧我哋呢個所謂嘅生蠔殼咧嗱，大家留意下，佢係好戒手㗎，好容易脆㗎。其實玩兩玩就完㗎啦。同埋咧，好有一次咧，佢就唔小心戒到手添嗱。咁咧佢就 Peter Sir，你可唔可以同其他嘅 fans 分享下？所以大家留意下唔好諗住咧就算啦，我用食完嘅生蠔殼去做呢樣嘢啦，唔係㗎，一定係有原因啊！用翻呢個鮑魚殼啦。